老細幾位啊？一位，呢度啦。老細睇你嘅樣啱收工，想食啲咩？幫我落個3支炒米，兩個熟成雞全翼同埋兩個燒鮑魚。老細，呢個餐上齊啦，請慢用。方總，客戶嗰邊放個表急喎，今晚改版俾我先。係。個 logo 先放大啲，地板改藍色，符合年輕群體，但都要高啲個調性喎。1 hour later. 老細，我啲嘢啦。老細，我啱啱睇你咁忙，然之後咧，我叫廚房重新做咗一份新嘅俾你。啱啱嗰啲菜凍晒㗎啦，唔好食㗎啦。